家好啦，咁今日就會同大家介紹翻同人穿咗嘅 stone 咯。咁今次玩機嗰陣係同人穿咗啲咯。係啦，咁可能穿得幾好咯，穿咗2粒俾人咯，都話穿，係得5粒咯。就呢一粒Supply Stone， 咁呢一粒係用靈音第2進化測試啦，即係我 sell 嗰粒啦，都換咗俾人啦，所以就唔 sell 唔補嘅。就係下地獄 E 啦，係同滿嘅，啦 P.R. 嘅 Supply Stone S02-S03 星星。住另外仲有粒 Supply Stone， 就係白色蛋糕裙鞋 S04-S09 星星 P.R. 嘅呢個酷造型，就係美音嘅一個咪咪上衣 Fancore 版稀有嘅。咁點解佢話稀有呢？咁就係原因就係先打第一陣要個手機。咁原因就係咩呢？原因就係佢因為美音呢粒係第一季啊，係咪第一季？應該都係嘅，第一季 Stone 啦。但係後面竟然係用 Pure Stone， 係啦。仲有佢呢粒係同，仲有佢呢一個顏色啊，係同普通酷造型嘅紫色係比較勁深過。即係我攞粒普通嘅酷造型出嚟。先睇第一陣啦，我攞粒酷造型出嚟。即係呢一粒係普通酷造型啦，仲有呢一粒就係美音嗰粒，好明顯係有分別啦。呢個係少反光，但係呢一粒係完全冇咩反光，仲有呢粒係深色過呢粒嘅咯，所以佢稀有嘅地方就係咁，就係 Fancore 版嘅。Fancore 版啦，係啦，呢粒我超中意啊，同清楚咗，跟住就係呢粒優雅造型啦。就係時輪嘅一條裙啦，時輪嘅，仲有呢一個性感造型啦，就係第5彈嘅一件上衣啦。係啦，咁第1至5彈聽人講應該絕咗版嘅，聽人講係絕咗版咁所以係咯，用一啲比較稀有嘅 stone， 用呢個絕版 stone。係啦，咁今日嘅介紹就完畢啦，咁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